喂，軒哥，你喺度睇咩啊？喂，唔啱你嘅喎，嚟睇下啦。睇下就睇下咋。好好，就睇下。咦？呢個地方咪就係屯門嗰個咧？係啦，我帶你上去睇下啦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咁入到嚟咧，我哋就可以見到一個鞋櫃啦。哇，上邊用層板展示，幾特別喎。係啊，屋主佢要求嘅，佢話需要擺放小朋友嘅獎杯同埋證書喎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帶你去餐廳睇下啦。哇，呢個叫咩櫃啊？到頂餐邊櫃啊。係冇錯冇錯。你睇下啦，上櫃我哋咧用咗鋁框玻璃做櫃門，呢個展示櫃就好靚啦。咁鋁框玻璃係咪好貴先？大佬啊，而家我帶你嚟睇，可唔可以唔講錢啊？對唔住，氣我唔着，你講你講。中空位今次咧做咗2層，仲加咗燈帶，整個氣氛就出晒嚟啦。不過話是話，香港人咁中意燈帶嘅？你點解咁多嘢講㗎？靚唔靚先？靚，而且中空位好實用，收納好大添。你知就得啦，我再帶你去客廳度睇下，仲靚啊！客廳我哋就做咗一個電視櫃。哇，上櫃又係鋁框玻璃喎，要唔要加錢㗎？大佬啊，我帶你去睇，可唔可以冇出聲啊？唔好意思，你講。嗱，玻璃門板咧係屋主要求嘅，因為佢女有好多小擺件需要擺放，所以話就幫佢設計咗一個收納大而且美觀嘅展示櫃啦。原來係咁。不過今次嘅電視櫃燈帶嘅氛圍感，我真係好中意啊！要唔要加錢？你可唔可以冇開口埋口都係錢呢？我就係關心錢㗎嘛。你仲要睇唔睇其他嘢先？睇。咁下一個啦。咁而家帶你去女房睇下啦。入到房間，你可以睇到一個地台床啦，隔離一個小書台，小朋友可以喺度溫書。嗱，仲有啊，呢度有個梯櫃。我知梯佢可以收納嘅。冇錯啦，上邊就係小朋友瞓嘅上床啦。哇！呢個小朋友好幸福啊！最後帶你去主人房睇下啦。好啊。主人房咧就冇咩特別，一個油壓床，一個梳妝台櫃，而且展示櫃嘅收納袋咧又美觀。哇！啲包包好貴㗎喎。我叫你睇展示櫃啊，冇叫你睇包包。對唔住，唔好意思。嗱，你自己睇下啦，係咪可以放落好多包包先？係啊，係可以放好多好貴嘅包包啊！認真啲啦。唔好意思。最後就係到頂衣櫃啦，全鋁框嘅玻璃，加上開放格嘅設計，美觀方便又實用。金錢佬咧搞得好靚喎。梗係啦，1分錢1分貨，所以話咧，想要一個安心嘅家，快啲搵我哋啦！